今日我哋嚟學做呢個香蒜羊角豆。首先呢，材料有羊角豆啦，跟住一條紅辣椒，一粒蒜味，大粒嘅蒜味，仲有一粒蔥頭仔。我哋就洗乾淨個羊角豆，將羊角豆嘅頭剔咗佢，然之後用刀刮一刮上邊嗰啲毛刮一刮，沖洗乾淨，將羊角豆攞嚟切片。啲羊角豆我哋就已經洗乾淨切好咗，放喺一邊。紅辣椒洗乾淨攞去切丁。蒜尾剝皮之後洗乾淨，將個蒜尾磨碎，磨碎之後倒出嚟，然之後所有嘅材料都已經準備好晒啦。咁而家呢，我哋就等呢個水滾啦。落嚟呢，我哋就先係爆香嗰個蒜頭味啦。咁而家呢個鑊就熱咗啦。咁我哋將啲油倒落去。個油熱咗之後，我哋就可以倒落個蔥頭仔，然之後倒落個蒜味一齊爆香佢。要不斷個燶攪拌，如果唔係佢會燶底嘅。直至到蒜味蔥頭差唔多變焦糖色、黃黃地咁樣就可以準備上鑊啦。蔥頭蒜味就已經爆好啦。咁而家水滾啦，我哋就可以將呢個羊角豆放落個煲去蒸啦，大概蒸5、6分鐘。咁而家5分鐘過後，呢個羊角豆就差唔多係時候拎上嚟啦。羊角豆拎上嚟之後，就淋落啲豉油落去啦，淋落啲豉油。跟住鋪入啲爆香嘅蒜味粒，之後鋪返紅辣椒丁上去，撈一碟香噴噴嘅經濟羊角豆就上菜啦，經濟又好食。